大家好，今晚由陳詠珊、顛當同埋阿贊一齊睇下天氣。一道同冷鋒相關嘅東北季候風正為廣東沿岸帶嚟比較涼嘅天氣，所以本港今日大部分地區嘅氣温比尋日低5至到8度，大約介乎喺15度至到21度，而且多雲有幾陣微雨。聽日嘅天氣又會係點呢？一齊睇下顛當預測。唔該晒，顛當預測聽日短暫時間有陽光，初時有1兩陣微雨，氣温介乎喺18度至到22度，相對濕度就介乎喺65%至到85%。預料一股東北季候風會繼續為廣東沿岸帶嚟比較涼嘅天氣，而一道低壓槽會喺下星期初為華南沿岸帶嚟驟雨，所以嚟緊幾日天氣會涼返少少，到星期一開始更加會有雨落。咁大家出街嘅時候要記得帶把遮啦。跟住睇下華南地區天氣。澳門、廣州、深圳、東莞全部都會係多雲，氣温介乎喺17度至到25度。另外4個華南城市嘅天氣。珠海、中山、佛山、韶關全部都會係多雲，氣温介乎喺15度至到25度。最後睇埋4個主要城市嘅天氣。北京、上海、天津都係多雲，成都就會天陰。北京最凍，氣温得返3度。今晚顛當天氣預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